Hello 各位，大家好啊！我呢次教你哋整滷肉，呢個滷肉係嚟整台灣滷肉飯嘅材料嚟嘅。台灣滷肉飯，我相信大家係非常之喜歡食嘅滷肉。你哋又知唔知道點樣整呢？好啦，等我而家教你哋點樣整呢個滷肉啦。睇下啲材料先，材料係有一碟嘅五花腩，買五花腩一定要買半肥瘦嘅五花腩係最好嘅。買咗返嚟嘅五花腩，將佢切成一嚿嚿，切到咁樣嘅 size 就 OK 噶啦。呢度有1斤重嘅五花腩，呢啲係乾葱頭粒。呢度大概有6粒嘅乾葱頭，2粒蒜頭，2片薑，八角，2粒八角。呢啲係花椒，加咗八角同埋花椒落去炆起嚟，啲五花腩係特別香嘅。砂糖。紹興酒，加咗啲紹興酒落去，令到個五花腩更加香。老抽，老抽就用嚟上色嘅，用老抽整色整水係最好噶啦。最後係呢個生抽。材料講完啦，我而家就即刻示範整呢個滷肉啦。首先呢，就用個鑊煎一煎啲五花腩，準備一個平底鑊，開火，開個中火，燒熱個鑊，鑊就燒熱咗啦。而家呢，就可以倒啲五花腩落去煎，用中火慢慢煎啲五花腩，煎到佢變咗金黃色。由得個火慢慢煎啲五花腩，煎到咁上下，將啲五花腩反轉佢，煎佢另外一面。你睇下，煎到啲五花腩金黃色，幾靚。再煎埋佢另外一面就得噶啦。而家呢，就可以倒啲乾葱頭粒、蒜頭粒同埋薑片落去鑊度煎下佢，爆香佢，炒下佢，兜下佢，爆香佢。好啦，另外一面都煎到佢變咗金黃色啦。而家呢，就可以倒花椒八角落去炒一炒佢，爆香佢。繼續用個中火炒香啲花椒八角。而家聞到好香嘅花椒八角香味啊！跟住呢，就可以倒啲調味料落去啦，倒5湯匙生抽落去，倒1湯匙老抽落去上顏色，倒1湯匙砂糖落去，最後係倒1湯匙紹興酒落去。用個鑊鏟撈勻佢，兜下佢，炒下佢。好啦，醬油就爆香咗啦。而家呢，就可以倒啲清水落去，倒啲水落去，略為冚過啲五花腩就夠噶啦。水滾起咗啦。冚蓋，
將個火校去中細火，燜佢1個鐘。如果燜到乾水嘅話，就加返啲水落去。陣間見。啲滷肉就燜咗1個鐘頭啦。而家呢，將個汁收結佢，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好啦，個汁就收結咗啦，而家就可以滗佢上嚟，上碟食得噶啦。熄火。簡單易做嘅滷肉就燜好啦。啲滷肉燜得好香啊，香噴噴啊！啲滷肉又燜得好靚，係人見到呢個滷肉就即刻想食咗佢。哇！呢個滷肉真係好香啊，我流晒口水啦。好啦，我要準備一碗飯，整一個台灣滷肉飯嚟食。想食呢個滷肉就學我整嚟食啦。節目時間夠啦，好多謝你哋嘅收睇，中意我條片俾個 like 我啊！想睇我更多嘅煮食影片，就即刻訂閱我個頻道啦。下一集再為你哋介紹好嘢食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